大家睇下，文天祥公園就係呢度。公園門口有塊牌坊，正中間係文天祥公園5隻字，兩邊刻咗正氣流輝4隻字。入去行下，會見到一個好大嘅文天祥銅像。你睇佢着住宋朝嘅官服，氣宇軒昂。其實喺歷史記載中，文天祥真係個靚仔，體貌豐偉，秀眉長目。大家睇下銅像前面就刻咗佢最出名嘅詩句：人生自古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1278年，文天祥俾元朝軍隊捉咗，押解上北，經過伶仃洋嗰陣寫咗呢一首千古流傳嘅名詩《過伶仃洋》。文天祥公園入面仲有9塊麻石浮雕，上面記載咗文天祥嘅生平，從考中狀元，奮勇抵抗元軍，直到佢被捉後寧死不屈，壯烈犧牲。我哋面前呢片好大嘅海域，就係珠江口外嘅伶仃洋。喺我哋呢度向西望，遠處嗰塊陸地就係澳門，隱約見到港珠澳大橋連接咗伶仃洋嘅東西兩岸。面對住浩瀚嘅伶仃洋，遙想故人嘅英姿，大家一齊嚟讀過伶仃洋呢首慷慨悲壯嘅詩篇啦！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蔡老師。上一集講到杜甫沉鬱頓挫嘅詩風對陸游、劉克莊、文天祥等南宋詩人影響好大，用杜甫登高嚟比較，文天祥過伶仃洋對沉鬱頓挫七律風格嘅承繼同發展，應該係好明顯嘅。過伶仃洋，文天祥，辛苦遭逢起一經，江歌寥落四周星。山河破碎風飄水，身世漂浮雨打萍。惶恐灘頭說黃洪，伶仃洋裏嘆明星。人生自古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同杜甫登高一樣，此詩一氣呵成，連用咗6個4+3嘅提平句，其中每一句前4個字引入新嘅話題，而後面3個字都係該話題所引起嘅解釋或感嘆。首聯總寫詩人嘅身世，第一句辛苦遭逢係講自己艱辛嘅仕宦生涯，起一經主要係講俾我哋知呢個仕宦生涯係由學習儒家經典開始。第二句干戈寥落係講日趨疏落嘅抗元戰事。4周星主要係指4年嘅時間跨度，喺呢4年裏面，雖然全國性嘅軍事抵抗逐漸消失，文天祥依然不停咁樣抗擊蒙古人。星仲承載住一種空間內涵，荒涼嘅戰場上星光燦爛嘅天空，銜聯描述國家命運同個人遭遇嘅慘狀，同樣使用4+3嘅提平句式。第3句山河破碎係實寫國家現狀嘅話題，詩人嘅評語風飄水，將破碎嘅山河比作柔軟冇重量嘅水，無可挽回咁樣隨風吹散，將山河破碎嘅話題變為令人心痛神傷嘅畫面。第4句描寫個人嘅身世際遇，好似雨打萍，無根同不斷被摧殘嘅植物，十分悲哀。前面2聯用短短嘅4個提平句，將詩人一生經歷、國家同個人嘅遭遇一一道出，慘不忍睹。頸聯中第5句惶恐灘頭說黃孔，轉到對新近軍事挫敗嘅回憶，單純從語法嘅角度嚟睇，呢一句係主謂句，惶恐灘頭係地點狀語，主語被省略咗，說惶恐係謂語加賓語。但喺意義表達嘅層次上，惶恐灘呢個位於咁南戰敗之地，係引起詩人愁思萬千嘅話題，而說惶恐則係空中無限悲傷嘅直接抒發。同樣，第6句中嘅伶仃洋亦係現實中嘅地名，即詩人此時此刻所在之處。令人吃驚嘅係，無獨有偶，
似惶恐灘一樣，伶仃洋呢個地名嘅情緒含義同詩人此時此地嘅感受驚人咁樣吻合，因此伶仃洋裏應該解作一個話題。而後面嘅平與嘆，伶仃係詩人對自己身陷囹圄，無法拯救國家而發出嘅嘆息。就表意功能嚟講，此聯兩句毫無疑問都係提平句。文天祥喺頭三聯度連用咗6個4+3提平句，好有可能係模仿登高獨創嘅句法，不過取象、用詞、抒情方式卻有好大嘅唔同。杜甫對登高目睹嘅大小景物逐一作出生動嘅描寫，通過變換視覺創造出飛雲跌宕嘅氣勢，而抒情則力求含蓄穩直，全詩低調嘅收尾顯然受到溫柔敦厚理念嘅影響。相反，文天祥冇採用寫景容情嘅手法，每句開頭嘅話題唔係景物描寫，而係佢自己人生唔同階段嘅敘述，使用嘅語言簡要抽象，好似辛苦遭逢、干戈寥落、身世浮沉，或者係精實嘅地名，好似惶恐灘同伶仃洋。下三嘅評語則多係直接嘅陳述，起一經四周星，說惶恐，嘆伶仃，或者淺近嘅比喻，風飄水，雨打萍。喺某種意義上嚟講，登高同過伶仃洋上述嘅唔同，折寫出盛唐詩同宋詩喺取象、用詞、抒情、說理等方面嘅明顯差別。登高嘅盛唐詩風格同過伶仃洋宋詩風格之別，喺兩詩嘅美聯處理上表現得尤其突出。兩詩美聯都有一個明顯嘅轉，登高係從氣勢磅礴嘅景物同彌漫時空嘅情感急轉而下，變為低調嘅個人特寫。呢個大概係杜甫恪守儒家溫柔敦厚嘅審美觀所致。然而，此急轉造成咗巨大嘅審美落差，因此受到唔少批評家嘅詬病。相反，作為宋人，文天祥並唔受溫柔敦厚審美觀束縛，毫不忌諱使用淺易直接嘅語言嚟抒情說理，所以美聯可以急轉而上，將滿腔嘅悲憤迸發出嚟，升華為視死如歸、蕩氣迴腸嘅壯語。人生自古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文天祥隨即求仁得仁，慷慨就義。呢一聯詩亦就成為咗由生命同鮮血鑄成嘅人生座右銘，激勵千百年多少仁人志士前赴後繼，為國捐軀。所以，無論係對詩中情感同思想境界嘅提升，定係對後人心靈所產生嘅巨大影響，此聯無疑遠遠勝過杜甫登高嘅美聯。希望大家讀呢首詩嘅時候，都有同我差唔多嘅感受，將自古人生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呢一句銘記喺心中，緬懷英烈，激勵自己為崇高嘅事業而獻身。下兩集我哋將會講兩首風格迥異嘅詠史七律，即係杜甫嘅詠懷古蹟奇三同埋李商隱嘅徐公。依家等我哋欣賞一下本集選詩嘅吟誦啦，我哋下次見。過伶仃洋，文天祥。辛苦遭逢起一經，干戈寥落四周星。山河破碎，風飄水，身世漂浮，雨打萍。惶恐灘頭說惶恐，伶仃洋裏嘆伶仃。人生自古誰無死，留取丹心照汗青。